呢個係48蚊。芳村有嗰間。哦，芳村有。係啊，大檔嗰度啦。哦。我哋上次冇食咧，有呢個食嘅大。嗰啲最定係有春㗎啦。河蝦咧，一定係要個籠嚟蒸嘅。點解咧？如果灼咧，一攞啲水白灼啊，嗰啲鮮味就流失咗㗎啦。嗰度啊，哇！阿妹妹幾叻啊！今日咧係假期第一日，連續3日嘅假期啊，所以咧高速係免費㗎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咧就揸架車去附近城市玩下，就去三水。不過咁啱咧，遇正呢度就有交通事故，前邊塞車啦，但係唔算塞得好犀利啊嚇。咁少量塞車啦，導航軟件都講咗㗎啦，話會有少量塞車嘅，唔多，應該係啱啱開始塞嘅啫。好多人揸架車出去玩啊嘛，因為高速免費，嗰幾廿蚊都慳翻啊嘛嚇。平時唔去嗰啲都今日去下，所以可以去湖南㗎。咁你慳多啲咯。但係得嗰3日咧，湖南啊去到跟住翻嚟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。8個鐘頭唔使停先至到長沙，咁你諗下，開到腳都軟喎，仲要未計塞車喎。嗱，呢度就塞車，咁好多新手啊。去到先講啦，我哋都費事啊。好啦，咁啊經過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，我超過1個鐘頭車程，我哋終於嚟到三水啦。我哋梗係先係食啲嘢先，而家咧11點半㗎啦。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好到不能再好，連遠處嗰啲山都見到嘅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就趁住今日出嚟遊玩下，所以路上都會有少塞車。咁但係慳翻嗰個高速費又確實係好吸引嘅一件事情嚟嘅嚇。我哋快啲行啦！呢度係咪叫三水大道咧？條路咁闊，大棠好似好熟咁嘅呢個名。咁啊，話説咧，三水啊嚇，其實都係屬於佛山市管理嘅行政上。呢邊紅頭巾你係未聽過？未聽過紅頭巾你未聽過？紅頭巾聽過。去南洋嗰啲啊！哦，即係就喺呢度出去南洋。咁依家嘅三水咧，就即係梗係靚過以前啦。以前咧，三水係一個交通運輸樞紐嚟嘅，有個火車站喺度，應該叫西南站，如果冇記錯。西南。咁同埋呢邊啲水比較多啊，近北江啊嘛，所以咧佢嗰啲汽水啊，亦都係做得比較好嘅。而家又會有啤酒廠啦，又會有健力寶啦，仲有人開摩托車過嚟。香港叫電單車嘅東西就係呢個電單車，係因為以前入電油啊嘛，汽油叫電油啊嘛，所以咪叫電單車咯。電雞啊嘛，唔同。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叫大棠墟，大棠應該讀啊嚇，咁佢好接近北江嘅。咁啊，三水點解叫三水咧？我又考下大家啦。3條水匯聚嘅應該係嚇。幾多車過嚟？係幾多車過嚟玩？喂，粵 E 咧就係當地嘅車牌嚟嘅，正如先頭所講，佛山行政管理呢度噶嘛。咁佢亦都好近四會嘅。同埋咧，亦都係好近花都，廣州花都。我哋嚟過呢度都好幾次嘅，不過就有一段時間都冇嚟過咯。都係嚟呢度食河鮮。呢度就有市場嘅喎。呢個市場嚟過啦，係嘛？我哋去食咗午餐先啦。聖子同埋花甲30蚊，咁啊煮埋嘅喎嚇。如果佢加工咧買咧都差唔多喎，其實有蝦啦，啲應該嚟試下魚。哦，仲有黃沙蜆。88，可以啊。可以。係啊，1斤啦，係可以。黃沙蜆，跟住我再睇下有咩沙牌。節瓜蚊幾錢啊？咁48蚊一嚟定係魚啊？2選1。唔魚就呢個咯，蒸魚外邊食得到，呢啲外邊未必食得到，係嘛？試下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。
咁啊，呢個油菜青啦，夠啦，夠啦，我哋2個人嘅3個啦，咁快我啲嘢點好餐啊！喺個魚潮，咁你睇見佢啱咁就點嘅咯，嗬。嗱，咁啊菜太都仲有嘢食嘅，睇下咩食。你又唔喜歡食就嚇，呢度啲魚生據說都係唔錯，25蚊1斤鯇魚，咁啊睇你咁諗食48淡水啊嚇，咁啊再嚟薑葱炒花甲38，咁都合理啊嚇，合理啊，炒聖子48，咁啊我哋叫多咗個黃沙蜆嘅，應該係呢一個紫蘇蜆，咁至於係點樣煮就好似係都係紫蘇啊嚇。咁啊，再嚟我哋仲點咗一個呢度冇啊，呢度冇啊，係啊，筍殼節瓜絲湯啊，唔係呢個，唔係呢個。咁啊，其他小菜都係40零蚊啦，仲有好多嘢食，豉汁排骨、羅氏蝦、荷葉雞。呢邊據說啲牛肉都唔錯嘅，不過呢個唔係牛肉啊嚇，炒牛肉呢個其實都好食嘅。呢個啊，哇！呢個好食啊，蒸蜆肉啊，嚟到呢個梗係食翻啲河鮮咧，48蚊1斤和順魚咁樣蒸嘅，鉗魚又有，就唔使你去買呢度。係好多魚啊，邊魚38蚊1斤。係啊，嗱，你蒸一條邊魚，你2斤咁，你都係咩咯？又或者起晒花嘅桂花魚，唔錯唔錯。骨魚幾錢啊？無骨魚暫無，美食就嚟咗啦。呢個咧就係黃沙蜆啦，佢真係好似先頭所講，佢唔會炒嘅，佢係就係蒸嘅，原汁原味。紫蘇黃沙蜆。紫蘇，春天啱晒。再嚟咧就到春天必食嘅河蝦仔。我哋都好似有2年冇嚟。呢度係88蚊嘅咋，係呢度咧係點樣揾到嘅？又係疫情嗰陣，疫情嗰陣帶旺咗幾個地方嘅。大棠村呢度咧，點解咧？當時疫情大家都係好怕室內㗎嘛，咁咧呢度咧就好開揚嘅，包括到我而家坐喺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面前一大個窗，接近好似坐喺街邊食咁㗎。咁第二咧就係喺等陣我哋會去嗰個碼頭嗰度咧，河堤邊啊。咁啊，佢喺戶外嗰度買咗啲河鮮，然之後去餐廳加工咁嘅。咁啊，咩肥先生啊嗰間我哋都食過幾次㗎啦，又係半戶外嗰啲環境，非常舒服。咁啊，久而久之到依家咧，疫情已經過咗啦嚇，一樣係咁多客人過嚟呢度欣賞美食。佢係講緊肥嘟嘟嘅黃沙蜆啊，我清潔雙手先。呢個食起啊嘛，呢個咧可以唔使咁斯文啊，因為同老婆2個冇所謂。咁樣㗎。哦，啲油好香㗎，係嘛？我先食到啲油好香，紫蘇味唔算太濃，但有。哇！呢種嘢就係真係肥嘟嘟嘅，好似零食咁啊！嗰啲油好鬼香，啲花生油。以前細個都成日會食㗎呢個蜆，嗰陣就冇咁多冇物質豐富啊嘛。咁啊呢蜆咧係最容易摸嘅，每年到呢個時候咧就最好食㗎。春天㗎。係啊。春天先食嗰度。點解會春天先好食？遲啲佢就會生到好肥好大，好硬殼。咁食完咧，你就可以攞翻呢個殼去玩咯。細個嗰陣啊。係你都有玩嗰啲㗎？佢成日話我未玩過呢啲啊，以為我細個住到好豪華，甚至乎以為我外國翻嚟咁，全部一樣嘅啫嘛。仲惡劣啲添嘛，細個我哋住嗰度，都唔好講呢啲啦。啲肉質都幾鮮美，正所謂不時不食就係呢個，呢個係適宜咁樣煮嘅。同埋稍嫌鹹咗啲啲咁多，不過都 OK 啊，即係唔係嗰種話掩蓋晒食物嘅味道，同埋真係好新鮮啲蜆。先頭咧，我同大家講過啦，三水點解稱之為三水咧？其實有3條江匯聚嘅，西江、
北江同埋應該叫水江，三條江匯聚咧，所以呢度叫三水。呢度有咩玩咧？譬如話有雲東海濕地公園啦、南丹山啦、礦山湖啦。等如果有機會，我哋可以去下礦山湖，嗰度有啲飲咖啡。仲有我哋之前曾經去過嘅百年火車站啦，同埋咧呢個想食好耐啊！呢個廣東足球啊，就已經係沒落咗好幾年啦。但係咧，三水呢邊咧仲堅持住有民間足球比賽，咁啊喺西南嗰邊嘅，咁所以咧會稱之為西甲。有好多退咗役嘅職業球員啊，咁佢可能又唔想再外省同人爭位啦，咁咪喺度踢下啲開心波咁樣啦。至於呢個亦都嚟埋啦，盤棋仔咁嘅，佢哋叫蝦辣係嘛？未食過，真係未食過，第一次見。呢個係48蚊。芳村有一間。哦，芳村有。係啊，大排檔嗰度啦。哦。我哋上次冇食咧，有呢個食嘅大。係嘛？我都冇乜印象。咁另外咧，如果講到美食咧，呢邊梗係食河鮮係首選啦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雞煲蟹。可能呢近河鮮、近河邊，所以啲蟹比較靚啩。咁仲有鯇魚啦，同埋黑中鵝嘅。但係咧就不得不一齊咧，最出名嘅同花都會有嘅就係臭屁醋啦。我哋食過一次，都幾過癮。冬天再嚟食。嗰啲要冬天食嘅。最過癮咧就要喺個煲嗰度煮住咁樣打邊爐。好味啊嗰個蜆，真係食唔停嘅呢個。佢呢間嘢感覺係做得幾好啊！其實三水啲嘢都幾好食，只需要高速費。係啊，因為過嚟都加埋少少塞車都要個半鐘㗎，係冇去順德咁方便嘅。真係再近啲，得唔得？唔行高速仲囉嗦，行花都嗰啲路咯。你行花都廣花路一路上，咪搞。好好食啊呢個，我都未食過其他。係，未停過嘴啊！食完又想食一粒，食完又想食一粒。同埋佢咁樣烚好啊，佢唔係炒過，炒過咧有啲醬汁掛住喺上邊啊嘛。咁樣烚咧，你可以咁樣揸住食。係咁做嘅呢個一定要咁做啦。炒嗰啲唔啱嘅。係炒會甩嘅。獨沽一味啊！試下啲蝦啦，呢啲河蝦仔88蚊一斤就真心唔貴。我原先諗住要半斤嘅。係啊，我哋諗住要半斤啊，因為河蝦仔其實係會幾貴㗎，88又唔貴。我哋之前飲過去另外一間㗎，但係咧貴好多，比呢度要貴。江邊嚟嘅嗰間，嗰間係旅遊區嗰啲。係，都幾鮮甜。係啊，好正啲河蝦。好鮮甜，唔使點醬汁嘅喎。之前食過啲咧，比呢啲仲要細隻，今年算大隻咗啦。大嗰度。都係嚟呢度食嘅啫。其實呢個價錢啊，算咩？一般呢啲都成120幾。有甜嘅，係120蚊。之前食過一次啦。我原先我係第一去揾嗰間咧，168。話168。一斤啊！早2年食過一次又係好貴。之後咧，佢就話叫半斤咁啊，又係呢個價咯。唔一樣。都係88可以食半斤。哇！真係好鮮甜，食完之後喺後邊啲味先出翻嚟。嗰啲河鮮嘅甜味。蝦咧就係咁細隻，佢每隻都。唔係嗰種蝦啊嘛。呢啲係河裏邊嘅蝦。呢啲唔係養嘅喎，係咪養？可能都係養嘅啫，唔知。哇！邊個搣咗隻嚟？可能甩咗啦。哦，軟殼蝦嚟嗰隻。即係換緊殼，即係有啲仲換緊殼添。咁有啲有膏啊，我見到係。哦，啱啱脆皮。幾好，幾好。
用豉油好鬼好，好香。嗰啲河最正係有春㗎啦，河蝦咧，一定係用個籠嚟蒸嘅。點解咧？如果佢灼咧，一攞啲水白灼啊，嗰啲鮮味就流失咗㗎啦。攞個籠蒸咧就特別鮮嘅。啊，咁細隻蝦就懷孕㗎，大佬。我都諗唔到今日路上係會塞車嘅，即係又唔算話好塞，唔算話停住嗰種。有車係會出現交通事故，就但唔多咯，因為多新手揸車啊，佢哋唔敢揸得太快。咁啊，我有睇新聞嘅，哇！香港好多人去旅行喎，因為都係復活節假期5日啊，佢哋5日啊5天啊，復活節啦，又調休，好似係原來香港都有調休嘅，叫補假，好似係叫做。咁然之後，總之就5日啦，好多人去坐高鐵周圍去玩咯。我睇新聞講嘅，嗰位先生仲話個世界咁唔太平，都係上內地玩好過啦。不過而家比較安全。係點都穩陣啲嘅。佢話你習慣咗嗰種方便咧，出到去反而唔得。係啊，習慣咗嗰種方便，攞部手機就得啦。咩都做得成嘅，用個手機。同埋咧，畢竟住宿同食都係仲係比較抵。係，即使係加價都比較抵，同埋唔會貴好多嘅。我睇翻我哋之前去馬來西亞嗰啲東南亞，淨係住嗰樣就已經係。通常如果內地咧幾時嘅住宿係會大幅加價咧，就係農曆新年嗰陣，因為個個都放假。其實國慶都冇乜所謂嘅。玩嘅地方比較多。國慶唔會加價交多，而家清明就更加唔加價添。其實。平時去咁樣，啲海景房都係100蚊。上一集我哋都講過啦，我話如果去沙巴灣，其實平時其實都加幾廿蚊係咁以。係啊，100蚊到。百零蚊啊，4床大房2間房嗰啲嚟嘅。但係呢出邊唔得啊！外邊唔得啊，外邊唔得。我哋即係出去咧，基本上就住比較多。好鮮甜㗎嚇。咁我剝到出嚟。蟛旗接嚟試下呢個，細細隻嘅，咁細隻就有高㗎啦。蝦乸啊，好似係蟛旗咁樣嘅。係咯。咁啊有啲冬瓜做味嘅。呢個係節瓜更正。咁啊加咗啲蝦乸鮮好多。酒啊有，真係好鮮味啊！係酒個有膏，好勁啊！啲膏仲要。真係。膏咁細隻。係咯。跟住啲嗰啲鮮味滲翻落喺節瓜度。係佢係輕輕走過油嘅。聽講話個節瓜先至係最好食嘅，切到咁嘅薄片，爽口嘅。3個餸都好食。呢個係嗰啲蟛旗仔嘢，但係諗唔到係會咁鮮。好鮮味啊！嗰啲味入翻去嗰個瓜嗰度，個瓜就唔係炆腍嗰種嘅，有啲洋葱，有啲辣椒。個殼仲係軟嘅，咁啊唔使剝㗎，呢啲等落個口啊，一咬就得㗎啦。好正啊！呢一集。啲刀嚟㗎喎。好多啊，係啊。嗰啲膏。唔使慢慢剝殼，又食到嗰啲蟹嗰啲鮮味喎。佢唔係蟹嚟㗎，係蝦乸嚟嘅。香
隻螃蟹咁樣。未變到蟹啊！係啊，海入邊噶嘛。哦呢啲係河入邊㗎。好鬼鮮㗎！哇，好正㗎！呢一個又就鮮啲。全部都係河鮮啊！全河鮮。河鮮燕啊，呢個係。平時揸車嚟好似都係20零蚊嘅嘢，高速費啊，都好多人會過嚟呢邊玩嘅。週末啊咁樣一家幾口過嚟呢度放鬆下啊嘛，又近廣州，又近佛山，好多佛山人過嚟呢度玩嘅，即係禪城啊嗰啲啦嚇。嘅嘢唔同咯。佢又冇話去到高明咁遠。我哋食完一輪啦，呢個節瓜好好食，同埋咧諗唔到下邊仲有咁多嘅，好正。其實已經食咗超過一半嘅啦，咁多啊！呢度每一樣都好食。係啊，個節瓜好食就真好食，個節瓜會食晒。仔嘅人根本上又唔得，又冇味，冇味。咁多嘅喎。我以為阿老細淨係俾2隻我哋咁我以為樣， 2隻嘅啫。佢好似俾晒我哋咁樣。佢嗰個攞成翻咁樣，送晒落嚟一條。咁我哋埋單係175蚊，咁呢個係48，咁啊蝦88，個蜆35，同我哋預計嘅係一樣㗎。食飽飽，然之後上北江大堤行下，正值食河鮮好季節，幾間餐廳都好火爆，呢度亦是如此。先頭食剩嗰啲嘅扒茄仔啊，今晚翻去再煮，佢真係好鮮味嘅。3個都係海鮮。好鮮，河鮮，好鮮好鮮。嗱，呢度就可以買嚟加工。係講到我哋嚟得最多，同埋呢度最出名咧，就面前呢一間肥先生呢個。我想去影下嗰間屋。哦，去睇下嗰間屋，係飲咖啡㗎。我隔離，哦，高第街理髮寫住，呢啲好舊款喎，係咯，呢個咧呢度近河堤啊，以前啊嚇，肯定係會有發大水嘅，咁所以咧呢度附近咧當時嗰啲屋咧佢係唔會整到好靚好靚嘅，咁啊發大水浸咗啦，咁要搞咩啫？咁但係而家咧就管理得比較好啊，各種就冇咁差啦啲屋啊，會整得靚啲咧。小朋友仲喺裏邊，就係河堤邊嘅舊屋嚟，好多人都冇人喺度住啊，荒廢咗㗎啦，荒廢晒啦。哇！你睇下嗰時有啲窗係咁，好細個，上面有2個窗。依家啲算咩啲啊？上面有嗰啲呢間算靚啊！花窗。呢啲係個後期邊。有2間大棠區。大棠村。我哋先頭就係魚多福河鮮，黃色招牌嗰度。再俾大家睇清楚，之前我哋話肥先生啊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咁你係可以買咗海鮮過嚟，河鮮過嚟呢度加工又得。不過其實咧，我推薦咧其實你喺呢度揀嚟食都得㗎啦，即係點餐啊，嘅大同小異嘅啫。木瓜以及係蔗、香蕉都有得賣。6斤，哦，10蚊6斤。哦，香蕉10蚊6斤。6斤都可以。蚊兩錢嘅。蚊幾係，我行翻轉頭先，咁啊買啦，而家買埋佢啦，買啲香蕉係嘛？香蕉。呢啲要翻去擺下先熟㗎喎，係嘛？擺下先食得嘅。呢啲係純天然。呢啲黃嘅快熟啊！呢啲。嗰啲會好啲。總之啊，買咗呢2個啊嚇，都未上過大堤，加埋20蚊都唔使，10蚊5毫，呢個8蚊，係啦18蚊5毫咁啊，2個大木瓜，個幾一斤咯？樹上熟，呢啲咧仲未熟，10蚊6斤。咁啊唔知幾錢斤啦啊，總之就2蚊幾錢啊？係1蚊幾啦，個幾啦，係。你就喺呢度買蕉同埋嗰個
木瓜㗎啦嚇。咁好多人咧就揾唔到停車位㗎喎，周圍好似我哋係啊，好似之後咁樣就最好㗎啦。呢度停車都幾惡搞嘅。好難停車㗎。我哋係上去上邊行下，不過而家有毛毛細雨啊，咁啊所以都裝修啊。講裝修咧係呢間，之前坐得都一般啲啦，嗱而家就整翻好啊，同埋哇咁大個大巴都可以開埋上去啊嚇！仲有啊，而家係禁漁期啊，所以咧先頭嗰啲咧都係漁民自己打翻嚟嗰啲河鮮嚟嘅啫。咁啊再往前邊咧仲有個集散地嘅，即係賣河鮮嘅地方咯。前好似都仲未有呢個樓梯級要。唔知點樣行上去有冇啊？佢係落去嗰一段啫。我哋而家上嚟呢度行下，睇下而家又變成點啦呢度。好舒服嗰度。都係會有啲靚女喺度賣下啲農產品嘅。哇，好舒服㗎呢度。就係呢度一樣都仲係好多農民喺度，漁民喺度賣嗰啲河鮮嘅，都係有㗎。不過冇以前咁火爆咯。幾多漁船擺晒喺度，好多啊！成片草地，幾鬼舒服，再加上少少雨，呢啲環境就好舒服，好放鬆嘅感覺。話有少少凍添，仲要。呢度賣嗰啲河鮮咧，曾經一段時間就好火爆嘅。咁佢哋係真係啲漁民攞上嚟㗎，睇住佢一嘢一嘢咁攞上嚟。咁後來咧就想管理得好啲啦，咁咧就叫佢哋攞去嗰個集散地嗰度賣。咁但係而家佢哋又翻嚟喎，邊咧連雞鵝鴨都有得賣嘅，好過癮嘅。就咁喺呢個呢度係北江河邊嚟嘅。北江啊，啲水清啲嘅北江，人哋話好，即係你嚟到都覺得即係特別咧。你喺城市入邊咧，你再嚟到呢度舒服。咧就有啲食到好奄尖嘅食客，其實就話北江啊啲水啊會比較急啊，咁所以嗰啲魚咧就冇咁好食，咁啊見仁見智啊。我哋呢啲就冇乜所謂嘅。呢個係一個阿司機哥哥同我講，的士大佬同我講嘅食家。阿老細喺度劏緊魚，咁你買咗可以去加工嘅呢度。以前咁過癮啊！以前係有好多嗰啲貝啊、蝦啊都有嘅，而家都有，但冇以前咁多咯。都係啲水魚咁啊！呢個係咩？個螺啊？魚魚。嗰邊咧就賣緊臘魚啊！嗰邊啲小朋友跑嚟跑去咯，喺個草地嗰度，又養埋啲狗狗啊咁樣。冇以前咁火爆啦。我哋第一次嚟啫，不過嗰陣疫情咁都正常嘅。政府啊趕人哋去嗰度，嗰個邊有特色嘅嘥氣。梗係河邊先有特色，一樣係會有呢啲棚企仔嘅，呢度都有嘅。龜有啲嗰啲係唔知咩魚啊，泥鰍啊，田雞。喺度種養雞喎，養狗喎，即係咩都有賣喎。咁對面好似就已經係四會嚟嘅，我冇記錯嘅話。賣雞嘅又有，魚乾居多，水魚仲有好多。呢樣有大閘蟹，唔似啊，大隻嘅呢啲係。似啱先食嗰啲啊？係。唔同㗎，呢度又有呢啲黃沙蟹。呢度有一條啫，呢條走出嚟啦。唔係。勁見到隻雞擔到條蚯蚓添，哇！好耐未見過啊！雞咁腳匿埋一邊食啊，係雞咁腳啊！呢啲叫做。喺邊度揾到條咁大？點知佢嘅雞實有辦法㗎啦？如果係呢幾檔嘅啫，咁啊冇以前咁火爆㗎啦，都係正常㗎嚇。再加埋今日又有少少雨水咁樣，但係都唔會冇人嚟買嘢。啱先個老細買咗嗰啲
鯰魚應該係喺啲山間嗰度生長嘅喎，賣晒嗰個生嘅識貨。至於呢個就呢隻雞係咪先係嗰隻啊？食飽咯喎嚇，再揾過嚟啦。呢雞好食啊！簡單行過呢度係乜嘢咧？因為休漁期啊，啲漁民啊，咁佢要揾地方住啊，停喺嗰度船噶嘛。咁佢哋手頭上亦都肯定係會有啲河鮮咪攞嚟賣咯。咁啊養亦都會養啲雞嘅嚟到呢度放啲雞走嚟走去啊。咁就係呢度啦。呢度係會有好多漁船喺度休養啊，咁啊喺度整備一下咁咯。我哋去前邊條橋嗰度行下，睇下仲有冇咩睇，叫油金大橋橋底。其實仲有好呢啲就係疍家人喺度，水上人家喺度居住嘅地方。好多㗎，其實珠三角係好多，好多以前廣州都唔少啦。係面前呢度咧就係北江大堤嘅其中一部分啊。北江大堤咧最北咧就去到清遠嘅石角鎮啦。咁啊經過三水，即係我哋面前呢度啊，最後咧去到獅山鎮，南海獅山鎮，咁啊60幾公里嘅原來。咁啊佢嘅作用咧就係保護廣州咯，令到嗰啲如果有河水泛濫嘅話，係珠三角咯，河水泛濫嘅時候咧，咁就浸呢度先，就唔浸落去廣州啊、佛山啊嗰啲咯。係，呢度咪佛山咯？禪城嗰啲啊嘛，係咪？嗰度咁多人居住，咁其實自古以嚟都係咁樣做㗎。所以佢要教到呢度個江面好闊。係。即係呢度仲要整一個大堤喺度。係。就係咁樣啦。如果真係有河水，係啊！如果啲河水真係太勁嘅咧，咁就要炸堤。不過呢個情況比較少而家。不過咧咁喎，佢呢度咧整好咗之後咧，其實都頂住咗2次嘅大洪水嘅考驗㗎嚇。因為北江大堤係咁重要咧，所以就喺早2日啊嚇，我哋阿省長咧都過嚟呢邊睇過、視察過嗰個情況，到時真係城市建設好啦，萬一俾水浸咗就唔掂噶嘛嚇，係啊！而家呢度咧就住咗好多疍家人啊，疍家人主要就係喺沿海啊、東南沿海啊、珠江流域咁樣居住㗎。咁啊，佢哋唔會固定一個地方生活㗎，咁啊揸住條船咁啊周圍去嘅咯，甚至乎去到香港啊，又或者東南亞都有疍家人嘅後代㗎。咁其實疍家人係中原嚟㗎嘛，都係㗎啦嚇。咁佢哋主要係拜媽祖咯，同埋喺啲漁船上邊會有啲鹹水缸，咁佢哋將所有家當就擺晒喺個漁船度。偶爾我哋經過喺廣州附近咧，都會見到有疍家人喺水上生活㗎。好似面前咁多咧，就實在不多見啦嚇。咁啊，慢慢其實有啲都會上翻岸居住㗎啦。超級舒服，食飽飽喺呢度行下。咁啊，而家嘅氣温應該係23攝氏度，同埋仲有黃色預警，但係應該啲雨唔係落喺呢邊嘅。我哋再前邊行行。咁如果肯行，等陣係落雨就可能去行商場啦。如果唔落雨咧，我哋就想去嗰個礦山上邊有咖啡店，去嗰度坐下。呢啲屋後期啊，始終都係因為靠近河堤邊啊，佢唔敢大搞嘅。係啊，係呢個原因啊。之嗰邊咧都仲有啲舊屋，咁啊睇你點樣揀咯。大水浸晒咁就冇㗎啦，咁你咩都冇晒啦啊！呢啲就梗係唔係大搞啊！紅木家具哇！有人有把風扇，唔係有人住，係有人嘅呢啲地方係。有咩人？佢住咗第度咯。係啊，冇人住嘅，但係有個小朋友爬上去，2個添。嗰個爬上去啊！幾開心嘅童年啊嚇！以前細個又係咁嘅。呢度就係賣河鮮集散地，梗係冇啦。得嗰2檔，係要去翻河邊先得，冇錯。幾檔嘅，但係就唔夠嗰邊熱鬧嘅，因為餐廳喺嗰邊啊。咁誒加唔加工係一回事，你起碼有得俾人睇下先啦。呢邊就冇嗰邊咁熱鬧嘅，都有幾檔啦。佢有2個地方嘅賣河鮮，咁啊有啲喺翻北方。
小朋友仲喺度享受緊佢快樂嘅童年，仲有隻狗仔添，黑色嘅隻狗仔，係咯，好開心。開心。呢種童年治愈一切嘅會。嗯。你有一個開心嘅童年。阿妹妹嘅隻狗仔係。治愈一切。黑色嘅。有啲人土狗仔話如果童年唔幸福咧，你會用一生去治愈嗰個童年。嗯。好緊要嘅。買咗個三水特產。真係嘅假嘅，西環街道。點會唔係真嘅咧？健力寶。小時候嘅味道啊！係啊。嗯。嗱好啦，咁啊接落嚟咧，趁個天未落雨啊嚇，我哋就唔喺度多作停留啦。我哋去嗰個礦山嗰個咖啡店嗰度，其實我想去好耐嘅啦。咁啊15分鐘車程就到，就係過仙樓嗰條橋。仙樓我都講錯咗，對面係四會啊，唔係都仲係三水嚟嘅啫。喺呢度轉右上橋，咁啊到得到噶啦。嗰個叫油金橋啊。哦，油金橋啊，就係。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先頭我哋見過嗰個北江上邊嗰條橋。我以為嗰條高速橋嚟嘅，但係其實唔係嘅咯。咁啊有機會。而家咁樣玩。係啊，其實有時候啊，因為以前我哋開歐拉咧，個電唔係好夠咧，好多時候都係行下國道，唔敢行高速。雖然啊節奏會比較慢，但係去見到嗰啲嘢咧，完全同高速係唔同㗎。高速咧就係全部一樣嘅。你就算去到湖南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嘛。佢就係一個城市去到一個城市，但係呢度就唔同嘅。我哋上橋。呢個係省道嚟嘅。周邊嘅公路旅遊啊。係啊。油金大橋啦。油金大橋。咁先頭我哋咪就喺下邊行咯。係啊。啱啱咪經過橋下邊嗰個賣河鮮嗰度咯。係啊，呢度底下就係啱先賣河鮮嗰度。係啊，幾好陽光添喎仲。邊個話落雨㗎？金大橋過去係河嘅另一邊啊。嗯。尤其開電車又經濟啲嘅，慳啲咧，唔係入油。因為啲油價好貴。係啊，就聽講過幾日又再加價，又再貴嘅。而家好似係政府補貼嘅。補貼咗㗎啦，如果唔係仲弊。如果唔係唔止呢個價嘅。嗯。啊，不過行呢啲橋真係要小心嘅。前邊有車，佢唔係逆行，係有個阿叔喺度嘅喎。佢係可以咁行，阿姨嚟嘅。呢條村就壞車啊！我睇又未必啦。我執翻個罐啦。哦，咁啊呢度又過去肇慶清遠。執嗰個汽水罐啊！哎呀，專登停低執個汽水罐。哦，呢度係水泥廠，喺度轉右。唔係你以為旺角？哦，南丹山就喺呢邊。初心學堂。咁啊向啲大山大嶺行過去。三部公交車。即係都有公交車嘅，但係應該唔會好密啦。前邊仲有洗路添，呢個仲要唔係國道，係省道嚟嘅。啲車就咁樣洗路嘅。哦。喺外邊係咪咁樣洗路嘅？你哋嗰啲車？香港應該唔係，喺內地就係咁嘅。酒店喎。呢度仲有加油站添喎，村加油站。大港油站。8蚊5毫8啦，92。行國道咧係有呢啲嘢睇，好過癮，即係平咗㗎。都係屬於貴。都係貴。7蚊啊，就基本上都係呢個價。係。最極端我見過4蚊。水泥廠係。嗰啲係好多年前嘅事。三水水泥廠啊！呢度原來係呢度好多山石啊，多水泥廠啊。水泥廠。白禮嗰邊都有水泥廠啊，都係三水嗰個近花都。呢個國道嚟㗎。省道唔係國道，佢話係國省道。哦，真係有巴士喎，對面。有。去邊嘅巴士？唔知。
都係去翻市中心啊，咩西南嗰啲啊。聽講啊，過得一排啊，呢度就係有佛山4號線啊，地鐵站呢度屬於佛山嚟噶嘛。咁啊唔係嚟呢邊嘅，去翻市中心嗰邊。我哋慢慢就向前邊嗰座大山過去。就喺正前方。而家種咗幾多蕉後面？仲有5分鐘就到。好靚啊！三水啲環境。係。咪得啲佛山啊、順德人咁中意過嚟呢邊咩？佢都未嫌自己嗰度，佢仲嫌自己嗰度未夠原生態，呢度先至真真正正係好自由嘅地方嘅感覺。有山有水。有山有水，冇錯。好多水釣場同埋農莊啊、農家樂啊。釣蝦場。呢度有水庫咁喎，古屋水庫。仲有冇人發掘一啲好玩嘅地方？大把好玩地方啊！哦，係咪去嗰個？係啊，咁咪去嗰度咯。嗰個石嗰度飲咖啡啊？係啊。哦。但係我其實唔係好知點樣上去。咁佢停車費係10蚊任你停嘅。嗰個蝦食山。聽講話飲唔飲嘢都得嘅，我係聽講嘅啫。所以今次就去下關山曠野公園，冇錯啦。上邊寫住晒啦。飲咖啡嘅喎。係啦，咖啡係點唔重要，重點係嗰個環境。你喺呢度全部都係太陽能板，底下種植業。嗱，而家喺度上邊嗰啲全部都係太陽能板。跟住底下唔知係養魚啊定係種嘢嘅，好似有一次經過。係啊，我要去嗰個礦山啊！而家礦山飲咖啡。係揸車上山咁喎，跟住前邊嗰架車應該冇錯。嗱，上邊仲有停車位嘅，又寫住。都幾多人專程過嚟㗎喎。係啊。係咪呢度？應該係呢度。因為嗱呢度有個閘入去噶嘛，呢度係啊，呢度先啱啊，呢度就係潛水樂園嘅，唔知啊，行咗先咧。佢應該係嗰個嗱，我都睇到啦個礦山，請小心駕駛，10蚊。係啊，走嗰陣俾錢咯。哦，我以為上到個山頂嗰啲添，唔係，係個山腰仔啫。邊個發明喺度？係咯。哇！右邊嗰個老婆睇到咧，右邊有個好深嘅水池，喺個礦山頂上。礦山嗰啲水塘啊！束住咗個水池。咁行少量嘅山，我哋呢啲唔識嘅。唔識行山路嘅人咧，就係行呢啲嚟當如係刺激下嘅啫。哇！又上又落咁嘅。係咯，會唔會走咗落去個礦？佢係潛水嘅喎，呢度係。即係喺個礦，呢個係一個礦嚟喎，咩礦啊？度係。唔知啊，嗰個關山咩啊？佢啱先寫。潛水俱樂部啊！呢度嗰個礦山咖啡喺上邊喎。係喎。咁唔好理佢啦，行到落咗落嚟睇下先。盡頭先啦。又有咖啡喎，但係。係啊，呢度一樣有人落咗去睇下先。喺度買，你停低部車呢度。落埋去先啦。梗係啦。呢啲我哋又嚟到呢個潛水基地嘅，萬萬都諗唔到咧，呢度原先由嗰個礦山咁啊儲咗啲水之後咧，就變成一個潛水基地。咁我哋嚟睇下啫嚇。呢度係個價目表嘅，自由潛150蚊，水費持證150蚊，水費持證260蚊，咁啊仲有自帶獎板98，所有價目表喺齊度啦，好正咁喎，喺個礦山度。咁即係如果完全唔識咁都得㗎喎。呢個係啦。呢個完全唔識都可以。哦。你唔一定潛。唔使潛水，係。好舒服。有個咁嘅地方。哇！真係諗唔到啊！
天氣熱啲可能會更多人喎，唔會咧。係好清嗰啲水，有呢啲掌板啊，應該係咪叫？係啲水透明咁犀利嘅咧，佢點解會？佢係可能係啲礦物質比較多，同埋嗰度好似都仲喺度挖緊咁嘅喎。有魚嘅喎。梗係有魚㗎啦，仲有魚添，梗係有魚㗎啦。國際潛水樂真係有魚，好清。咖啡廳啊！佛山國際潛水樂園，哦，即係100幾蚊坐4個人，1個鐘定點啊？我冇講時間，係咪1個鐘應該都係100幾鐘定個幾鐘啊？嗰個4個人咁坐咗喺上邊，電動船係嘛？電動船，佢電動嘅，佢就係就唔使你自己彎。咁就喺呢個湖度喺度玩啦。佢可能都好大嘅。佢應該係咁嘅，佢嗰啲咧你租2個，第一個咧就租部艇出去，咁然之後咧自己帶個槳板咁咯。我估嘅啫，因為如果你淨係咁樣喺度玩電動船唔過癮嘅，一定係帶個槳板，咁啊有人玩槳板，有人就玩電動咁咯，有潛水，超正。可唔可以游水嘅？哦，三體動力帆船。哦，呢隻15分鐘就有68蚊。68蚊。係啊，咁啊深度遊45分鐘就有85蚊。其實都 OK 嘅，你話？不過依啲我哋又唔識啊，潛水呢啲咧，你未潛過，游水都未識游啊，仲話潛水啊？係佢唔識啫，我識嘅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去翻正確嗰度啊，先頭原來真係行錯咗方向啊！我哋而家要兜翻上去山另外一邊啊！去山頂嗰度啊！要8分鐘車程啊！行錯咗一條路啊！幾好玩啊，其實。係，冇錯冇錯。呢個礦山，我哋要嚟呢個礦山。嗱喺前邊呢度出翻去嘅。好靚。係。其實離廣州又唔會話好遠啊，已經有啲咁靚嘅地方。好，時間唔夠，所以唔使俾錢。半個鐘係免費喎。係，先頭應該就係呢度轉左，唔係好似我咁直行。不過都冇所謂啊。佢係嗰啲石嚟㗎，有啲岩咁㗎喎嗱，鋪到成路都係嗰啲岩石。係嘅，而家攞嚟做裝飾嗰啲石。好多車翻出嚟喎，應該就係上邊啦。三水幾過癮㗎，其實。係啊，仲有好多嘢玩㗎。係，好多嘢玩嘅。山山水水都有㗎佢。係啊。終於到我哋要上山嘅地方，就喺呢度。浮日南礦咖啡啊！個名就導航就係浮日南礦咖啡。哇！好多人專程嚟啊！哇！好窄咁喎啲。仲有農家菜。係。因為唔係太常見啊嘛，喺廣東真係好少呢啲，因為河涌啊見得多啊，係啦。呢啲咁樣山山嶺嶺嘅實在唔多。仲要係呢隻礦山。係。估唔到就喺身邊。冇錯。不過冇車上唔到去㗎。就係呢個山咯。哇！好宏偉啊，佢個山。哇！嗰啲岩嚟㗎喎，嗰啲岩石嚟㗎喎。好多車喎！哇！好靚，真係。係咯，沿路仲有好多嘢玩㗎喎。哇！停滿車啊！仲有得充電添喎呢度。不過佢有100幾個車位。係，我哋繼續上。哇！嗰啲岩層一層一層。到一個新嘅景點，唔知算唔算新？上邊就有旅遊巴，先頭咪見過嗰個旅遊巴咯。我哋往嗰個方向行過去，因為上邊咧已經冇晒停車位啦，所以要行一小段，400幾米爬山。
同埋呢度咧就係最宏偉嘅地方啦。我哋廣東人見得少呢啲，見到覺得好新奇嘅。係應該就係呢一種石嚟嘅。佢有啲咩礦啊？唔知啊，佢肯定有礦嘅。查到啦嚇，先頭手提電話 AI 好勁，係石灰石嘅礦嚟嘅啫。咁簡單啲嚟講就係咩咧？就係水泥。咁所以先頭我哋經過會見到一個水泥廠咯。咁啊開挖得七七八八啦，咁啊出咗一個水池咁樣俾人去潛水咯。咁啊水池都玩夠啦，就再嚟啊咖啡店。我哋去咖啡店，猶如拍電影一樣嘅停車場啊！喺國內都少見啦，應該係。係啊，幾多層樓啊？60層樓，呢度係三水。你信唔信？唔信。下邊係停車場咯。哎呀！佢就挖咗個礦石，咁咪跌舊落嚟㗎？會唔會跌舊落嚟？咁啲車咁點辦咧？迫感啊！嗰個山就喺你面前好似去咗西藏嗰種感覺啊！我唔識形容啊！好壓迫啊！佢好大嚿喺你面前嗰種咧，一個龐然大物就喺你面前嗰種感覺。嗯，小心落石。阿妹妹幾勁，你睇下，哇！第一定係奧運冠軍嚟嘅。哇！仲可以行埋去爬上去都得嘅，爬山嗰啲真係，你爬唔爬到？喺度睇下都覺得好，我未見過咁樣嘅。係有種壓迫感。未見過我真係。你去嘅西藏嗰邊大把。係咪咁㗎？係啊，你睇人哋嗰啲。去到西藏嗰啲係依度嘅10倍。唔係嗰度有啲碎石度跌落嚟㗎，朋友仲揾到寶物添喎，係咪？呢個小朋友仲不得了，已經可以擒上去啦。擒咗咁高，我都擒唔到。我唔係笑佢啊！我真係上唔到嗰度，幾犀利！叻！嗱呢邊嗰啲石啊，即係山上邊嗰啲啊，有唔同顏色㗎喎。同埋咧，嗰度嗰啲水池嗰啲水特別清㗎喎，喺礦石下邊。點解嘅咧嚇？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？我呢度啊講晒有啲咩玩㗎啦，無邊泳池。就係先頭我哋第一個去嗰個地方嚇，呢度。咁咧仲有民宿，而家我哋就喺呢度嘅。先頭應該喺呢度，我哋應該係咁，所以要兜翻一個圈過嚟呢度。咁仲有天梯啦，同埋航空基地烤肉，哇！淨係呢度都好玩啦，啲小朋友未見過，完全唔同嘅喎，仲可以行到嗰度嘅喎。嗱，嗰個情侶咪行到嗰度咯，行咯，行啦，哇！掟到去湖中間，跟住小朋友就學阿爸爸咁啦，哇！好勁啊！我唔係挖緊，佢呢度應該係搞緊工程，起多個餐廳或者係起多個咖啡店。係啦，我哋上去爭取上到去上邊啊！呢度都幾多人嘅。放假啊嘛，但係咧而家未係熱嘅時候啫，到熱嘅時候咧，嗰幾步咧行上嚟已經勸退了，冇必要嚇，因為呢啲好正常，係冇樹遮陰係好正常嘅，我哋繼續行啦，已經接近去遊客可以去得到最高嘅地方啊嚇。你可能望翻過去就啱先嗰度潛水。係應該係啦。開摩托車或者電雞最好可以上到，都幾多人嘅。跟住上到嚟呢度啦，哇！呢度又係咖啡店，咁啊右邊呢度叫機車驛站，即係機車即係摩托車啦嚇。哇！隻貓好得意啊！啊，仲有隻貓喺度脆魚燒。哇！個樣呢邊仲勁，呢邊仲係懸崖嚟㗎，我唔敢行埋去啊！係玩咩咧？蹦支針。係啊，嗰度有寫嘅。應該係笨支針啊！咁佢仲有一個係可以行到出去外邊嗰個浮台。哇！好啦，可以開車上到嚟咁犀利，佢應該個老細自己㗎嘛？呢就係飲咖啡嘅地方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！哇！真係得條繩綁住嘅啫喎。係。哇！原來好大嘅嗰個。係啊係啊。個塘。係啊係啊係啊。
好高啊！好啊！呢邊就係咖啡店，咁你喺度坐住喺度睇人睇風景咯。呢度咪睇人睇風景咯。睇人睇風景。係啊，行一圈睇下。行一圈睇下啦。因為呢度咁啊望得到落去下邊嘅，超級多。咁唔係話一定要飲嘢先坐低喺度㗎嚇，係唔飲嘢都可以坐嘅。整份牡丹樓咁啊，坐下都好啊！呢度咧就最刺激啦！你睇嗰度，睇見都驚啊！嗰度啊，哇！阿妹妹幾叻啊！嗰度，佢要輪住出去嘅，佢唔可以一齊出去嘅。嗰度，佢仲可以用無人機幫你影嘅，唔無人機都得，就排隊。幾多人排隊添啊！呢邊吸引我唔係食煙仔啊，係可以咁近就睇到呢個紅色嘅礦石，呢個礦山，仲有一打名人行添啊！小朋友幾勁喎，第一定係武術冠軍嚟嘅。咁樣識嘅。不要爬上去啊！仲有個營地添，咁你係可以帶少量嘅紀念品走嘅，少量啊！哦，呢個係營地啊，定係科普啊？嗰啲石就切割成咁，定係天然嘅咧？喂，呢啲石好似有啲似雲石。係啊。似唔似啲雲？佢係咪要洗過之後，但又係紅色嘅喎？唔知，一層一層係。嗱，佢咁樣裂開嘅咧，一層一層嘅。會唔會以前呢度有火山咁樣啲熔岩嚟㗎嘛？喺度，走。小朋友真開心喺呢度跑嚟跑去可以。我再嚟呢邊睇下，呢邊應該係先頭望落去下邊停車場嗰個方向嘅，咁都係好有壓迫感㗎呢啲石啲山，去。都仲有小食供應啊！你可以喺度飲下咖啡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唔喜歡小食嘅，你又可以好似先頭我哋咁樣食完河鮮再過嚟咯。過嚟呢度係大概幾多？15分鐘㗎咋？係行錯路都係15分鐘嘅啫。係，不過呢度有啲人多啊今日。今日多人咗啲。舒服，即係啱先潛水嗰度舒服。冇錯。如果整咖啡，佢又唔可以做兩間嘅。景區就呢度，景觀就呢度靚。今日多人咗啲，真係放假啊嘛，正常㗎啦。我哋第一日假期又完成，而家都係時候揸車翻廣州。唔塞車嘅話，5點鐘左右就會翻到去。下集見，呢度係真係幾好玩嘅嚇，但係咧就唔好太熱嘅時候嚟呢度，同埋三水好好玩，仲有幾個地方未去。有一個賣涼茶嗰隻狗，我其實都想今日去睇嘅，唔去啦。江景咖啡。係啦。江景區啊。係啊。咁但係嗰度其實性價比唔算太高，冇我哋今日去呢度咁高性價比。咁啊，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